聖經約伯記35章第9節，人因多受欺壓就哀求，因受能者的轄制便求救。有時我哋會常問一個問題，點解有咁多個災難臨到呢個世上？今日真係我哋喺地上實在係痛苦係嘛？有天災有人禍，天災包括饑荒、嗰個地震、海嘯。等等嚇，人禍有時統治者做嘅錯誤決定，叫人民受苦。好多時候我哋會問，點解神容許咁多個災難臨到我哋嘅身上？真係好難答嘅呢個問題。呢度似乎俾我哋少少個亮光，就係當我哋受壓制，當我哋受欺壓，當我哋就係受苦嘅時候，我哋就曉得求救，因為在受苦無助嘅時候，我哋知道我哋真係需要神嘅拯救，求主幫助我哋。你有需要請求神，哀求神，相信耶穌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